逢星期一至五黄昏六点到八点，唔扮高深，但求均真。啤梨漫步，节目主持人啤梨林康正。读者直击酒楼配票，饭局后派分俾卡暗藏密码。湖区助选团团长张佩峰先生，中秋佳节加埋选举走到，系零舍多嘢食噶啦。健康之选有同乡会派嘅麦皮啊、饼干咁。哇！中秋饭局都有唔少噶。读者梁生报料我哋听，星期二晚太子呢间酒楼就会有歌啦。咁有三个人仔度派嗰啲卡嘅，咁就派俾一班咧就由京华酒楼食完饭出嚟嘅人嘅。就系呢张残体卡啊！好似系好有默契咁样，全部系粒声唔出咁样嘅，好奇怪咯。即系我系跟住咁样头耷耷咁样攞张卡啦。见人排咗出招牌，好求其喎。梁生话派卡嘅人似大陆人，研究下张卡啦。佢唔会话观塘啊，或者系青衣岛啊，咁佢唔会咁样讲嘅，净系讲九东、九西、新界东、新界西咁样。系咯，跟足立法会选举分区，分明叫你睇 number 做人啦、啊。呢几区配分候选人编号，哦，全部都系建制派。好鬼鼠咯，系咯。原来当晚啊，有个香港桃园同乡会设宴，三月先喺香港注册噶咋，唔使利息噃。人哋会长就职典礼啊，中联办、统战部都有派人去啊。张卡关唔关佢哋事，就自己谂啦。Blogger 而不知都有 friend 喺中秋饭局收到呢张卡，仲夹咗500蚊添啊！想知就睇埋另一只动新闻啦。咁啊，求其都系揾个动新闻嚟做下 opening 嘅啫。咁呢啲嘢我觉得冇乜好报啦，我哋不嬲都知噶啦。咁啊，其实当然系违反选举规例啦。个饭局夹埋呢个分饼卡。咁但系咧，我就好其实即系。點講咧？蘋果啲報道好得意嘅呢個毒果，佢好中意咧就殺冷殺有介事咁樣。哎呀，太離譜啦，太過分啦！喂，其實講真啦，發生咗好很耐啊！屌你，就算佢擺到明，你基本上選舉我哋知噶嘛，選管會或者執法部任何執法部門，包括廉署，佢唔會去查。就算佢立案，亦都唔會告人。嗯、其實我唔明白，屌你老母，你點解？屌你老母，你不撚要咁撚？唔係都有告過幾個祭旗嘅，但係冇啦。你去到而家啲咩旺角咩聖殿堂嗰個啊嘛，但又撚會搞民建聯咯。嗱，佢今次選舉啦，我哋呢度講翻選舉啦。統戰部官員來港督税催票，喂，屆屆都係咁嘅啦，又幾撚神奇嘅。咁啊，中聯辦咧就張曉明咧有消息啊，就話逼嗰啲咁嘅中資大佬啊，即係嗰啲中資大佬咩，即係中銀老細啊，咁敢怒不敢言啦，就要嚟簽保證書，即係全力助選，即係簽埋啲咁嘅無撚，即係叫無謂嘢，即係叫保證助選咁樣，即係保證全力助選，錢又捐撚咗俾你啦。咁嗱，而家呢啲消息咧，蘋果咧，或者我哋睇呢啲公開報道都報道到啊，梗係有啲中資大佬咧，你知啦，落咗嚟就山高皇帝遠噶啦嘛。喂，屌你又要俾你抌心口，而家好話唔好聽，你選贏咗嘅就係你中聯辦領功，輸咗賴鳩我哋，我唔肯落力。係，哇，好撚笨柒啫。咁啊，跟住就喂，另外一單嘢喎，即係我哋一次過講快啲，然後等亨利嚟啦。喂，票站主任帶選票翻屋企喎，一個禮拜前。你覺得點啊？點睇啊？雖然。其實係咪好似之前嗰幾間都係咁嘅？之前都係咁嘅。但係就我知道會鎖咗啲票箱嗰啲。咁當然啦，屌、我真係想講，擺撚明就係中意點做就點做啦。佢就算唔拎個選票翻屋企，你覺得佢冇方法可以搞咩？唔係啊！而家已經講話啲選票已經喺撚曬嗰啲人度、根本未投票已經呃咗一堆入去啦，分分鐘。唔係嗱，據我所知咧，就開。即係開入投票前咧，就每一個選舉人會派個選舉代表入去，咁佢會打開曬箱俾你哋睇嘅，啊證明佢入邊係 empty 嘅，冇嘢嘅，咁於是乎你先開始嘅。咁但係我而家睇落去咧，又揾埋4000個差佬咧，我真係好懷疑啊！梁振英呢個冚家產咧，喂佢咩做唔出啊？佢直情係明要換票箱嚟激嬲你哋。我係㗎，因為咧你知換票箱係一種激起民憤嘅好重要嘅一樣嘢嚟㗎嘛，選舉黑暗。咁但我都覺得香港人都未必會發圍。其實即係你對應翻頭先第一節嗰個話題，我哋先喺度諗，屌你老味，你香港人究竟點樣先會話？哎呀，好撚嬲啦！我要出嚟攣撚過啦！喂，我真係覺得而家香港人，尤其是即係乳鴿之後咧，係謝曬㗎啦，嗰個動力。OK， 咁啊民主黨告急啦。
工黨全軍重物啦。喂，阿亨利，不如你嗱，你想你講下啦。嗱，建制派、工黨同埋民主黨今次就今次選舉嘅選舉部署，簡單講下先。唔係，首先大家要知幾樣背景先。第一樣咧就係上一屆嘅立法會選舉咧就18-17啦。咁但係其實好多都係泛民輸突嘅。九東又輸一席啦，港島又輸一席啦，新西都係啦，新西又輸一席啦，係新東追翻啫嘛，新東同九西追翻啫嘛。咁所以咧。你如果用一個咁嘅角度去睇咧，你話要泛民再輸落去咧，其實就有個範有個限度。好難嘅，即係非建制派啦，係。跟住你睇翻咧，今屆建制派其實個佈局係好保守。好保守。民建聯講單港島曾鈺成唔選，冇人替佢嘅喎。係啊，嗯。將阿鍾樹金講到明，喂，我係民建聯，我贏兩條隊都唔俾佢，俾佢出。跟住呢一個新界西上屆民建聯有三席，今屆譚耀宗唔選，冇人補上去啊，又得翻兩席咋。係啊，係啊。咁所以而家其實你會睇到，喂，嗰、那個形勢如果真係咁好，你就唔會收縮得咁犀利啦。咁工聯會一樣啊，工聯會其實派嘅人其實同上屆係差唔多一樣嘅啫。咁所以你話真真正正，你話今屆選舉究竟乜嘢人係累街坊，或者有啲咩人係即係搞亂咗咧？就係嗰啲溫和建制，其實幾個，一個黃維基啦，一個方國山啦。一個是容海恩或者是鄧家彪，即可能如果鄧家彪倒票比較容海恩啦，仲有就是呢一個何君堯，即係呢啲人其實就是今屆，即係你一定要搞清楚佢哋今屆部署。你仲講咩踢走保皇都唔係講依樣嘢㗎啦，其實好保守。涉呢啲中間派嘅就拉你啲黃絲票。喂，事實上有屈喎，就係你頭先講啦，啲人講話，唉，乳鴿子又好鬼淹悶，即係我覺得太暴力咯，暴力又改變唔到啲咩，咁我寧願投翻啲比較温和嘅人啦。咁其實你話咩本土派搶你票，其實根本就唔關事。而家真真正正輸緊嘅就係原本一班好温和嘅泛民，就覺得你班温和。你班泛民都係唔夠温和，我就再投温和啲，温和啲又未去到，我又未至於無知到頭。哇！嗰啲仲算係泛民啊？我唔知啊，即係温和知邊種啦？泛民就唔係，我覺得泛民自己等於建制啦。但個 main point 就我香港人就覺得，喂，我唔可以投你哋咩公民黨、民主黨喎，好黐，有黐，呢啲咪香港人咯？香港嘅諗法就係，屌工聯會嗰啲又投唔肯落手，我又唔撚想投泛民，因為你搞亂香港。咁啊啱啦，黃維基、方國山呢啲話佢哋會唔拉布嘛，咁咪依啲人益咗咯。喂，所以你讀嗰啲。點會仲唔檢討依樣嘢？喂，就係、是、你一路吹，其實有責任嘅佢，佢就係吹，唉呢啲人喺度分亂香港啊，搞亂香港啊。但係人哋唔會入落去嗰啲咩人民力量啊、青年新政數啊，因為佢覺得呢班人本身已經搞亂。佢入咗落泛民即係民主黨、公民黨數，佢覺得你讀嗰成日話嗰啲人搞亂香港，咪就係民主黨、公民黨搞亂香港咯。咁我點解係啊？我咪再投翻啲比較更温和嘅，咪就係方國山、黃維基，原本何君堯都有嘅，不過佢依家出咗單黑社會，咁啊濕滯啲。如果唔係何君堯，即係大家唔好話我哋咁諗憎佢啊！因為對嗰啲你頭先阿亨利所講嗰啲好撚保守嘅咧，律師啊大佬，專業律師，樹人孝董，幾好樣嗱，即係我哋覺得佢衰，佢係個樣唔係好撚賓州嘅，其實係仲有明星撐咧，屌啊有陳小春撐，係咯，屌你老尾係咁就我覺得其實就係嘅，今次咧經過乳鴿之後咧。建制派啦，應該咁講啦，其實真係好保守，佢唔夠膽去進攻。係嗱、啊，老實講，如果有水晶球睇住咧，而家嘅形勢咧，我諗佢哋會唔會真係前進啲？不過咁都未必夠膽，因為佢都知嘅，佢上屆其實有啲係贏得係無撚端端，佢都冇諗過會贏嘅。你新西嗰啲，屌你無撚端端，係啊，梁志祥咯，分齊三個，係啦，分齊三個，你無端端完約未到，都冇冇開爆大嘅嘢。仲要李永達，李永達無端端抹兩票。唔係幾個條件加埋，佢哋都贏唔到㗎，贏唔到㗎嘛。我諗佢自己，佢今次所以佢但係譚耀宗唔選，佢都係擺翻兩個落去啫嘛。所以佢今屆目標好簡單，總之攞翻十八席。喂，工黨咧？工黨你覺得個部署點啊？嗱，我其實對工黨好樂觀嘅，即係我覺得佢喺新東新西啲票咧冇得走嘅。雖然個民調就好似係啊，但係如果撲街咧就滅黨嘅喎，都幾撚好笑喎。係啊，你有冇諗過李卓人嗰個民調可以跌到去可選門檻以下嘅？喂，但係又真係冇諗過喎。係啊，咁但係呢一排咧 D100 啊，似乎係咁樣，我見到嗰啲 cap 圖啊，開始係咁發功咧 ，Facebook 咧係咁叫人哋即係屌李卓人啊，有咁咪又咁講。
我要阿亨利，其實我自己出去有時喺個街道咧鬧人嘅時候咧，好多人話：呀，俾你鬧事鬧，唔好鬧李卓人，甚至乎蘭花系啲兄弟有啲都覺得李卓人有幫過佢哋嘅。因為事實上喺一啲公運入邊咧，你普通工人你邊度識嗰啲即係工潮啊？邊識嗰啲法律啫？咁你李卓人佢哋工黨會唔會有幫咧？我係肯定嘅，可能多數有啲嘅。咁但係我哋對佢嘅不忿就係咧，即係先唔好講佢係咪簽悔過書嗰啲，梗係要簽啦，屌俾人拉撚咗唔肯簽咩？就反而係咧，好多時喺抗爭之中咧，即係做一上一代嘅左膠啊，係即係阻撚住曬啊！因為其實係我哋即係唔知係我哋冇進點到定點啊，定係佢哋嗰夥人習慣咗咧？即係有陣時我屌佢哋之餘咧，唔係屌得太盡嘅，根本佢哋由低温開始從政，佢哋唔係諗到嗰個局勢或者個對手係，佢哋真係成日都係愛國民主運動啫嘛嚇。咁、但係你話李卓人嗱，上一屆咧區議會佢就輸咗俾個小花嘅。就輸咗邊個個民咩民調小花 ，OK？ 咁你今你話個立法會係咪會跌？即係而家睇落去就真係跌到落去呢、這個即係可多選門檻以下啦嚇。咁、我哋整個部署其實今次就我哋個焦點就唔喺佢度嚇。你覺得個胡穗咩？胡穗山梗係唔得啦，唔係佢咪其實你亦都睇到。今屆香港人的心理真係你反映曬出嚟、第一佢就覺得，誒好厭惡政黨啊，咁多年都幫唔到我哋啲乜乜乜乜。第二就係、是，誒、最好揾啲斯文啊、好仔好樣嗰啲人啦、劉小麗、朱海迪，所以咪劉小麗、朱海迪呢啲咪又另外一個例子咯。冇政黨背景，講嘢好聽，又真係好似好關心基層。咁當然咧，其實啲人係好偽善嘅，你話要加上一粒檸檬㗎啦。但係我你口講關心基層冇問題啦。咁啊，好似個樣又係有搞社運或者係專業。人士、所以你今屆你咪睇到，即係其實雨傘革命，我覺得另外一個影響就係、啲人唔再信體制啊，即係我唔會覺得民建聯、新民黨啊嘛，或者當然佢哋有固定嘅選票，但係你更加多人就係講啊，咁我選啲咩人咪選黃維基、方國山、劉小麗、朱海迪呢啲人咯，唔係都係一種偏啊，覺得佢好偏，唔係都有一種求變心態嘅，又佢因為另外都係都同意，因為嗰啲人亦都未必投得落你咩本土派啊，係咩、人民力量啊，即係因為佢哋覺得呢啲係好撚搞事啊，而呢一班人其實先係香港嘅大。即係嘅大數大多數，你講開偽善咧，頭先我想講個例子咧，即係其實香港人真係好撚閪嘅，係好撚簡單。屌你老母閪，有個即係可能呢度有網友已經唔啱聽啦，有個大陸人，屌你老母大撚住個肚，俾架車車撚死咗。哇！啲香港人好撚慘啊！好慘，即係講以前啦，而家唔好撚慘到唔會。唉，屌你咪唔好去做嘢啦！你仲要偷偷啲做嘢。哦，原來香港男人上去山點好撚慘。好啦，同一個女人，如果唔係車死咧，佢因為落嚟有人話要酌情俾一啲錢佢。OK， 哇！屌撚到撲街噶咯喎。屌撚到拆天喎！搞撚錯啊！點？即係嗱，喺而家嗰個即係。咁大個衝突底下就更加啦，但係呢個講喺二十年前，香港人仍然應該係比較和理非啊，比較左，即係比較有愛。其實我要承認香港人係有愛心嘅，但係一去到呢啲位咧，冇嘅，好撚閪，好撚自私，點會幫助弱小啫？就簡單啲講，就真人富貴厭人窮。係，唔係仇貧呢一樣嘢係喺香港發展從來都存在屌你又受苦又受貧，乜撚都存在。喂，咁你覺得民主黨咧，今次部署又點啊？唔係啊，民主黨咪就係今屆就係要抬橋啊嘛。咁佢個失策嘅地方咪就係開頭好長一段時間民調冇講第二名，跟住咪大家都落曬失即係落選區域。但係八月廿一號之前已經講啦，八月廿一號趙家賢即係民主黨嘅嗰個發言人就施壓俾鍾庭耀，要佢一定要讀埋第二個啊嘛。而家就上翻曬啦。咁所以我對於民主黨每區攞一席個信心都好大喎。咁如果係咁咧，你諗下五席公民黨、五席民主黨，其實十六至十七席嘅即係非建制嘅議席，已經有一半就已經俾兩個黨攞曬。嗯，係啊，我都幾悲哀嘅一樣嘢就係你話求變，咁你唔可以俾嗰班乳鴿呃撚咗噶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始終香港人投票就係咁噶啦。唉，我咁多個唔撚識，投翻啲舊黨啦，投翻啲認得嘅人啦。即其實。都是撕裂咯，即有些人就覺得我要 fresh 嘅，有些人就覺得、你有嗰啲新人接班已經夠 fresh 啦，我就可以投你咁樣喂，但係真係好撚悲哀喎、啊。嗱，四年前冇人出嚟，冇乜人出嚟選啦，即係嗰啲新人啦、啊，咁就話含撚投票，含女投票啊。喂，四年後咁多新人咧。屌你乜嘢！我係話含淚投票喎，又話要屌你乜係出嚟選嘅就係界票喎，係鬼喎！屌，同埋我想講，即係我頭先錄節目都有講，喂你大班上屆，即係啲意見領袖，上屆先話一票不投民主黨，你今琴日就走去同阿黃碧雲站台，即係其實去到最尾咧。
呢班咁嘅即係舊嘅意見領袖，或者呢班咁樣嘅即係所謂以前嘅 KOL 啦、嗯，即係以前嘅即係嗰啲泛民支持者，嗯、你都係拋唔到個身啊！即係你仍然咪有蘋果大班立場，全部都要堆翻埋去民主黨嗰個位度，覺得哎呀冇民主黨始終唔得嘅，香港都係始終都要民主黨咁樣樣咯。喂，你點解嗱？你話想講下唔投小麗老師，不能投小麗，不能投呢、這個朱海迪，朱海迪嘅原因你講下。唔係，我頭先都有，即係我其實最中意小麗老師，我上次都有講過，好簡單一樣嘢、嗯，即係始終呢啲左膠有一個問題咩、嗯？喂，好多人忽略，即係忘記咗一樣嘢，啲人而家我講民粹，通常講咩啊？反新移民、嗯、我哋唔可以俾福利邊個？呢啲叫右翼民粹啊嘛。喂，但係忘記咗，其實有一樣叫左翼民粹。左翼民粹係咩咧？咪、就係、是。即係佢哋講到好冠冕堂皇，但係啲嘢其實唔 make sense 咯。上個禮拜我講過劉小麗就係、是，喂佢推三方公款，其實剝削緊啲最窮嘅人，因為每逢7,100元以上收入嘅人，你就要加埋一齊公款。但係佢而家佢好似話想 adjust 佢呢個三方公款呢樣嘢喎。我唔知佢點 adjust 啦、嗯，因為呢啲嘢全部都係得個講字。所以咧，跟住朱海迪又係，朱海迪咧，如果你有留意，佢有十大政綱。每一樣嘢你都覺得好好嘅，小班教學啦，起多啲公屋，唔好起咁多私人樓，唔好依賴地價啦，農地啊、私人咩復耕啦，係啊，農地復耕啦，呢一個全民退保啦，樣樣都好㗎，樣樣都好，但係佢冇講一樣嘢係我哋成日都問嗰啲本土派，就係錢從何來？喂，你十樣嘢都做曬，你香港個財政能夠負擔得到？佢冇解釋過，呢啲就左膠常用嘅嘢，就我講咗先。錢嗰啲嘢得㗎啦，政府會諗㗎啦。我哋最緊要就係講我哋有啲咩需求。喂，而家香港討論政策唔可以係咁樣樣咯。即係你講得有十樣嘢你想做嘅，咁有冇話俾你聽呢十樣嘢係可以用啲咩錢去做咧？佢仲要講喎，最大鑊一樣，佢話我哋唔可以再依賴高地價政策㗎啦，我哋要起少啲私人樓。咁邊度有錢搞小班教學啊？邊度有錢去搞呢一個？但係香港有幾個困局咧？其實如果你真係好老實，即係我同你都係業主啊。咁但係呢個我都，但係我都真係諗唔到方法嘅。你如果你話香港唔依賴喺而家呢刻咧，唔依賴，我哋知道高地價政策梗係不能依賴啦。但係你唔依賴高地價政策，然後就話要搞咁多嘢，根本真係冇可能。我覺得香港人好多都係好。善忘，喂佢仲唔撚記得咗沙士嗰陣乜撚嘢事啊？淘大依座40萬，四廿幾萬，最撚低即係唔知樓上就樓下係沙士 K 40萬，喂嗰時個個都撲街跳樓死，係仲死撚過而家好多，仲撚大鑊，你好難即係有時候我哋要面對一個現實，就係好多左膠佢哋唔會睇嘅就係、是，喂一個政策你喐一嚿嘢，點解你唔可以一借喐過去咧？就因為牽涉太多唔同嘅嘢，你係要顧及其他嘅收入開支或者其他嘅政策會唔會影響其他嘅群體，或者係譬如你要推冧個樓市，咁啲業主咪同你死過咯？香港一般人係業主噶嘛？嗱，我梗係認為一票不能投呢個朱海迪同埋呢個劉小麗啦、小麗老師啦。咁但係我就仲簡單嘅。即係我俾你，即係你仲會去啲政策上面研究。我直情係覺得而家嘅議會，我係唔需要呢啲人啊。係嚇，因為而家根本老實講，你講乜嘢政策係擁唔到啊嘛，你過唔到分組點票啊嘛。唔係啊，頭先我都有講啊，你頭先講嗰啲咩選舉部署政綱啊嘛，喂，你都要睇一樣嘢，我點解要選呢啲人入去先？喂，你香港人冇諗清楚，依家香港人仲係喺個 window shopping level， 即係呢個人講嘢叻，呢個專業，咁我點解為佢係咩民主黨，佢係公民黨，佢有個牌頭。喂，你今屆選佢入去做咩呢？有兩樣嘢大家一定要好留意啊！我係會不停重複，因為好重要。第一樣，梁天琦被 DQ， 梁天琦被 DQ 代表咩啊？代表政府已經唔會跟規則同你玩啊！然後你仲要選個話啊，佢熟悉規則嘅，佢會喺玩規則入面好出色嘅人入去，咁有咩意義咧？佢連一個可以選嘅，即係一個人嘅選權嘅資格都可以 DQ， 攞走，揾咗個議會，你發言、你審議、你投票嘅資格，我要剝奪你有幾難啊？我或者我有冇咩心理負擔啊？我連我唔俾你選入去都做得出啦。第二個最重要嘅條件，曾鈺成今屆唔會再做立法會主席。喂，所有嘅議會規則點解可以喺上屆咁順暢運作？就因為曾鈺成可以頂得住上面嘅壓力，某一程度頂住。佢都有佢自己原則，即係拉布得，我跟規則玩，我就會俾你拉。喂，下屆邊個做梁君彥做？喂，然後你諗下嗰啲咩吳亮星、梁君彥上屆做？而家邊個爭緊啊？依家多數都係梁君彥㗎啦，因為覺得佢熟啊嘛。咁呢啲人你估？喂，其實梁君彥上屆內務委員會已經試過一次，我咪就剪布咯，吹啊！
我就係唔俾你讀曬你啲修訂議案，我就投票咯。吹咩？吳亮星嗰啲全部都係可以做噶。喂，冇咗曾玉成之後，你仲講乜撚嘢拉布？嗱，我唔係話唔拉，一定要拉。但係個問題，你覺得拉布可以拯救到香港咧，就唔該收撚。唔係拉布，亦都係一個比較消極嘅抵抗嚟。嗱，以前我哋成日講嗰種議會抵抗咧，亨利，譬如話咩加入曬所有咩小組委員會啊、拉布啊、點人數啊，樣樣嘢咧，我都要做嘅，都要做嘅，但係亦都叫做相對地某一程度做得好咧，就因為仲有個曾玉成喺度。嗱，即係而家我哋即係要公道啲咁講説話，出年咧大口狗又好，或者好似有葉柳咁樣，屌啊葉柳啊，喂，又或者嗰個咩啊張宇仁啊，你要記住喎，如果大口狗咧，佢連一個 mandate 都冇嘅，佢係自動當選嘅 ，OK 嚟做。而呢班人咧，佢哋可以做到點樣呢？因為揸住個尚方寶劍啊嘛，已經屌你老母！你喂，講真，唔撚俾你選都仲得。嗯，唔係，然後仲有一樣咧。喂，佢真係可以直情連點人數都唔俾你點啊！唔需要講修改議事規則啊！我見到齊人喎，係啊，吹啊，你吹撚象咩？到時你夠啊，等多五分鐘睇下有冇人嚟咯。到時你要去追 R 嘅。喂，法庭即係俾我哋嘅感覺就唔係話係偏幫啊，佢唔想 involve 落去。係啊，佢覺得你有啲乜嘢就係你議會解決。係你議會先搞斷啦，三權分立噶嘛。係。喂，咁佢真係屌你喂，你咁我點解仲要選呢啲學你話齋？去上去講政策，會討論。嗯。喂，個議會唔係同你討論。我嗱老實講，我就認為今屆嘅議會咧，即係本來有梁天琦喺度俾我選，我會開心啲嘅。因為點解咧？我真係想咧，有一班人咧，因為過去嘅舊嘅我大概都估到嘛。其實咧係要搲爛塊面，要犧牲自己嘅。我唔係要搞爛佢噶啦，入去係啊，要犧牲自己嘅。即係當然咧，有人話有啲咁嘅説法啦。你搞爛個議會就係共產黨想面對嘅情形，令到香港更香港人更加厭惡。我認為唔需要。你不搞他他搞爛的嘛，是看誰搞爛的嘛。喂，與其是這樣，我進去就放屁就打交，你就拉狗我，我就坐牢，你一定要捉曬所有。喂，講真啦，屌你兩尾，你不要以為好撚過癮啦，你大口狗。你譬如你真的進去，我屌你是一傳之後就被人拉到，你估大家我覺得有一個例子真的講得好。今屆我俾你選十五個餘約未入去，咁點啊？冇撚用，十五個餘約嚟啊！十五個屌唔可以啊，加埋都係冇撚用，係冇撚用啊！最屘咪搖頭嘆息咯，可以點做啫？呢個議會就講到明，我就係無恥。你用呢啲人咁啊，同埋我覺得有一樣嘢真係好撚重要，即係不停重複咁講，就係好啦，我選曬今屆最完美嘅泛民嘅人入曬去啦，非建制派組合，唔係即係嗰啲泛民啦，全部泛民入曬。他可以為香港爭取啲咩？我預計就係佢為香港爭取多五至十年時間，即係可能遲五年前至遲十年先撲街，先淪落，先折墮。係你嘅意思係講最完美嘅非建制喎？係啊，最完美都係譬如係啊，十九個都係泛民入去啦，甚至乎受到關鍵少數啦，咩五區公投嗰五個都入埋㗎啦，五個都入添，仲要。我就係講泛民，依家泛民入緊走去點咧？佢咪幫你拉布咯，幫你守住議事規則咯。好啦，所有嘢都守住啦。佢咪幫你爭取五至十年嘅時間，香港遲啲撲街。譬如原本佢想推十樣廿三條有關嘅嘢，咁你拉布拉咗七樣，咁可唔可以啊？咁咪得咗有三樣過啊？好啦，五至十年係為咩？唔係為我得，即係起碼我唔知係咪為你啦。唔係為我，點解五至十年咪有啲中產可以有儲到五至十年錢可以移民咯？佢走緊咗之後，我喺度坐喺度嘅啫。唔好話有啲中產，係佢哋自己嘅。係啊，佢哋而家嗰啲好多係四十歲嘅啫嘛，五廿零歲揾到十年咁啊，六廿零歲咪啱啱好咯。你叫啲僆仔依家十幾歲讀緊書嘅，廿幾歲啱啱出嚟做嘢，五至十年有咩意思啊？冇意思。但係你就睇到我好啊，咁我覺得，尤慧晶啲講嘢冇撚用嘅，咁我選呢一個小麗老師入去，小麗老師入去可以為香港爭取啲咩？可能真係做到嘢就係五至十年嘅時間咯。然後等啲班友儲夠錢走，然後你咪繼續坐喺香港戇鳩咯。咁如果係咁，我點解唔搞撚爛個議會，等大家一齊落水？咁到時團結咪可以同香港一齊砌過咯，呢個就我諗法。嗱，即係嗱，證明咧，亨利咧，唔怪得成日俾人話佢係吹蕭邦咧，成日俾吹蕭邦屌鳩佢，話佢係屌你啲咩暗地裏咧。嗱，其實亨利咧就始終咧，雖然佢有講粗口，但係喺大學教書同埋個人嘅本身性格比較斯文啊。嗱，基本上咧，你講嘅嘢你講得好暢快啊，就係我哋講咗幾年嘅嘢，你冇辦法轉噶啦。而家你睇得好清楚啊！喂，就係入去打交啊，或者總言之用各種方法去搞爛，未必一定打交啦，係搞爛個議會。我調翻轉講，俾曬你班斯文人入曬，你可以做啲咩先？你答唔出嘅全部冇人答得出，最多就講我全力拉布咯。你就算而家嗱，我哋嘅友好即係 used to be 啦，起碼組織人民力量，其實都講唔到個願景出嚟嘅。呢個就係今次點解個個
點解而家反而益咗啲舊泛民咧？點解香港人就係最後？冇撚辦法，因為講唔到個願景啊嘛。係啊，佢咪屌你，最後又係屌你民主黨咯，咪又係公民黨咯。咁你咪就係點解朱凱迪同埋阿小麗咁受歡迎？就係因為佢哋有願景啊。雖然佢呃鳩我，但係佢都有個願景咯。係啊，但我預計佢哋有機會㗎。係，即係當然佢呃鳩我嗰樣嘢就另外一件事，因為佢呃鳩咗佢唔係真係入去搞爛個議會啊嘛，因為佢最尾其實同泛民一事無成。但係點解佢可以突出？就係因為佢有一樣嘢就呃到啊，係有小班教學喎，有全民退保喎，好似個世界會美好啲喎。屌你老尾！但你泛民就連呢樣都提供唔到啊，慘！我想咁講咧，我就唔喺個人格上面咧，即係我已經好有厚度啦。今日就唔喺人格入邊咧去批評，即係譬如小麗老師有啲嘢真係做得唔好，或者即係個陰暗面嗰啲我都唔講啊。即係我唔係阿神區啊。OK， 其實呢個真係人格都幾卑下，我唔講嗰啲，純粹係喺個議會有冇作用啫。其實我覺得大家要搞清楚。我哋選個議員咧，唔係要選一個聖人，我哋選一個咧，幫我哋喺呢個時候適合我哋呢個時段出現嘅議員去幫我哋做嘢，應該係咁樣諗啦嘛。佢幫我哋做嘢噶嘛。我而家認為要去搞撚爛，搞撚爛個議會嘅，要令到共產黨去起碼個管治成本好大嘅，咁我就要選嗰啲人。唔係，所以我真係講你口齒唔伶俐嗰啲，唔重要啊。但已經唔等於關我事。代表到我先，唔重要噶。最緊要佢代表到我先，代表到我先開始揀依啲嘢啊。冇錯。屌你老尾，你就算講啲政策講到巴撚閉閉，喂，你代表唔到我入去一個議員就係搞撚個議會，咁我都係選唔撚。呢個就係最基本咧。我記得甘地講過嘅，佢話選一個議員咧，你知啦，印度即係英國人啊，好撚多，或者甚至乎印度佢自己本身都好多議員入喺入邊噶嘛，喺佢哋獨立之前。咁但係甘地都講過啦，你基本上呢班有個華衣美食，屌你咪個個屌扮撚曬英國紳士，明明係印度黑印度撚，喂！即係同佢啲國民講，根本呢班人係完全代，要同你都唔同層次，唔係呼吸嘅，佢感受唔到你哋嘅嘢。係啊，離地太耐啦。係咪先？咁你就點能夠去支持佢哋咧？好啦，喂，簡簡短短啦，就講下五區席位嘅預測啦，其實都係預測。由新東先啦，新東唔係，其實我就會講比例，因為實新東新西就太亂啦。咁新東咧，我覺得上屆六三啦，今屆因為有方國山入去咧，就五四嘅，即係建制四。泛民五的機會就大啲，即係你覺你當方國山是建制，梗係建制啦， okay, okay, okay. 會有民主派。但是方國山，我覺得開始謝謝地喎。佢依家你知唔知佢每晚都擺通宵街站，擺到選舉，佢真係好努力。咁、okay. 我覺得香港人就係好撚中意呢啲嘅，好啱你為我撲心撲命啊，定係投下啲同情票咁樣。唔係啊，香港人係呢一嘢㗎。其實如果你話個選舉咧，到時即係不如我哋所願咧，就唔好再賴中票嗰啲啦。我仍然都係覺得咧，屌你老母，你得50%+嘅選，即係投票率去到最高。如果你去到60%+咧，只要多10% 人出嚟咧，你人哋點中你都中唔贏你。唔係兩個民建聯一定選到啦，我覺得方國山會選到啦。咁而家第四個就係睇下李子敬得唔得？如果李子敬都係四個，如果鄧家彪同阿容海恩真係西環可以配到票嘅，就我配唔到就四個或者三個咯。咁三個都要最好啦，呢、這個最理想啦。但另外嗰邊又爭到撲街。死邊個啊？你覺得？你諗下嗱，首先鄭家富同范國威一定死一個，咁同相同票源嘅。萬必同埋長毛係極有機會死一個，因為個問題就係佢哋啲票俾本土派拉開咗，可能真係唔夠。陳雲同梁仲恆又可能死一個喎，即係你我就好難去估究邊個當選，我就純粹用嗰個比例去睇就係、是、最理想就係六三，如果同上屆一樣最好啦。但我覺得好難，多數都係5-4。九西咧，唔係九東咧，九東咧，九東咪同上屆一樣咯。而家就爭最後嗰個位啦，我哋成日講最後嗰個位啦、啊，快必阿達。係啊，唔係依家最後一個位置就係謝偉俊，但係有啲人就講譚文豪，因為譚文豪可能跌到第五，咁但無論如何都好啦，我覺得快必又好，黃楊大又好，都唔追唔到前面嗰五個太緊啦，即係緊住咗10%+喎。你民調係6%，你同佢爭一半嘅時候，我覺得真係好難追咯。即係當然咁，你要盡人事咯。即係如果你覺得最有機會咁，梗係黃楊大啦。即係呢個數學上面嗰個睇法就即係上屆都30,000+。係啊，但係你會睇到快必。即係我當然就覺得佢係唔值得選嘅，咁即係佢啲性格嗰啲好多缺陷，但係人哋就係夠勤力，人哋就係知名度高，就係、是、做到陶君衡第二。咁你只能夠盡人事嘅咋，即係你盡人事就係投黃仁達，咁啊投到佢可唔可以有個機會同最尾一直譚文豪又好，謝偉俊好一比？但係譚文豪，你反而覺得佢唔得始終拉台面嘅問題。前面嗰幾席係太硬嘅真，胡志偉嗰啲係唔會輸，唔會死落嚟噶嘛。
你譚文豪 你最大的問題就是你是要梁家傑抬，今屆就是誰抬轎誰死，為什麼呢？除了是因為那些民調沒有讀第一名，我都說過上屆就是被人騙得太厲害，你余若薇騙人一次，陳淑莊騙人一次，你今屆很多香港人都覺得屌你抬舉咪又騙夠我，這個是一個很大的就喂，新西呢？新西咪就是最多四，其實王浩明民調好喎，現在珠海地排第二的民調，王浩明應該是輸家硬咁滯㗎啦，最慘又有第二因素呢？不是，因為你王浩明，你是冇一個方法叫啲人唔好投朱凱廸投翻你，因為你嗰啲左家成日都要道德公理嘛，我哋唔可以互相攻擊，我哋係同一立場。屌人哋朱凱廸就係食撚曬你啲票咧，講完啦。咁但係咧，你睇建制咧，四個一定選硬嘅，兩個民建聯，一個麥美娟即係工聯會，再加一個田北辰，四個中硬。但係佢又最多得五個人啫喎，因為冇第六個，第五就係何君瑤。咁你咪睇下何君瑤同嗰堆泛民爭成點咯。如果爭得贏嘅，咁就係五個建制，四個泛民，咁啊同上年一樣。但如果爭不贏的話，我就覺得比較問，因為真的香港人很憎黑社會，即你點配票都，你都要有些遊離票贊你的，起碼有一萬，有幾千、七八千票啦。突然間變得咁撚衰，我覺得五個泛民、四個建制的機會就所以呢個周永勤呢一招都好撚高啦。屌你個咩閪，呢條撚樣而家英國啊幾撚有型啊！係啊，咁最尾就是唔係九西咯，九西咪就係同上屆一樣，五個立法會候選人，我覺得都好有信心。齊曬啦，齊曬，係爭最尾嗰只。但係啲人話鬱敏熬底，所以屌柒啊，尤偉晶。我覺得係嘅。但係我都係好有信心，即係屌你老尾，有乜撚嘢可能你鬱敏喺下面搞咗咁撚多地區工作，你個知名度從來都冇減弱過。你俾何志剛或者林依麗鬧你兩句就跌一萬票，冇撚可能啦。咁所以我覺得最尾一直都係小麗老師同譚國橋同尤偉晶，其實尤偉晶都問少少。始終小麗老師吸得佢太多，咁咪睇譚國橋，因為譚國橋咧上年咧民調同埋個實際攞嘅票數差一倍嘅，上年嘅民調得五點幾個 percent， 但係最尾出嚟嘅票數11%。嗱，佢喺嗰個咩之前咧，喺嗰、那個即係嗰個辯論之前咧，我覺得譚國橋就稱高一啲嘅，因為始終有去扎實啊嘛，地區工作你好難去叫嗰啲票嘅，但係小麗咧就未必會叫到佢嗰啲，但係小麗咧就有啲遊離票再叫埋一啲本來諗住就話。尤慧晶那些呢？不是，小麗不單止尤慧晶，即甚至連黃碧雲和毛孟靜都拿一些的。如果你想想我頭女睇樣，咁小麗老師，即如果我好抗拒青年新政啲本土派，咁點都索過黃碧雲同埋，即唔好用索字啦，市正啲啦，市正啲，市正啲，市正。喂，即九西選民嘅懲罰嚟嘅四大八婆，毛孟靜、黃碧雲、蔣麗雲兩番，點解樣頭啊？好撚大鑊，你九西嘅喎，係啊，哇！你好撚大鑊，唔係香港島咧，香港劉家雄上翻嚟喎，有冇機會啊？冇啦，唔係今日又跌翻落去啦，唔係都話四席定咗啦，就話五席定咗咯，就係呢一個。新民黨、公民黨，即係葉劉、陳淑莊、張國坤、郭偉強。咁郭偉強依家佢會跌咗去第六、第七，但應該佢都穩陣嘅。西環配票點會配唔揾到啊？兩席咁樣，係啊，咁所以呢四席就定咗㗎啦。嗱，葉劉冇危機咩？唔會贏撚硬，黐線。各香港都係咩？公務員最撚多嘅地方，我所有公務員 friend 都話唔撚使諗，全個立法會都得佢一個。就是守衛他們的權益，屌如果我投第二個其實就是跟我自己著數作對，即他們都說到這樣，我覺得真的很難走得雞，反而就抗進現在上回去啦，即其實始終港島都是即溫和民主黨，抗進員不是抗進，許志峰，這五個我覺得定了，那就看最尾那一隻是這個王維基，應該六隻其實定了，王維基定了，那你如果覺得對民主黨沒有信心的，就可能是許志峰和何秀蘭和羅冠聰這些爭，四眼沒有機會，四眼就黑馬，我覺得，因為你真係估唔到港島究竟有幾多個本土派會投佢，因為得佢一票，得佢一個票啫嘛。咁依家有好多人話射落海都唔益佢，咁究竟有幾多人射落海究竟 keep 住？我就真係唔知，我就真係覺得佢係一個計算以外嘅元素嚟嘅。因為我真係唔知道香港有幾多個本土派嘅人會願意投佢。你總言之有，但最得齊夠 percentage 就會贏到鄺俊宇或者何秀蘭依啲㗎啦。你如就睇你香港島嘅人啦，咁就喂一陣休息一陣，翻嚟我哋去呢、這個。文化推介繼續好我精神貴奶奶有沒有東西給我擦下跌兩千日的六年根韓國紅心亦幫到你它再用營養成分達至最巔峰的六年根紅心濃縮製成輕便獨立盒裝撕開即刻飲得隨時幫你改善血氣醒腦提神做事自然有心機啦五天裝試飲都只是一五九而已即刻到 MIHK 網店訂翻 set 充電啦！
啤梨漫步，星期一至五晚上6点至8点。